Hello，大家好啊！依家係呢個7月29號啦，咁我已經有一段時間冇拍片啦，咁就今日咧就拍翻段短片咧，同大家分享下近況啦。咁都係兩個重點嘅，即係幾個重點啦。首先我之前就俾人無理解僱啦，咁當中呢個之前工作過大家樂咧，金鐘海富中心嘅大家樂嘅。佢哋個陳小聰啊，佢哋嗰啲小圈子，即係嗰啲即係嗰啲個店鋪裏邊嗰啲新義安嗰啲問題啊，同埋我已經放咗出去公開咗噶啦。咁誒啲來龍去脈啊，佢哋嗰啲操守啊，即係工作上嗰啲操守咧，即係嗱，即係首先咧，我公開佢哋咧就係、提及到佢哋嗰啲誒。即係喺個公司裏邊搞啲黑社會小圈子啦、欺凌事件啦、抄家啦，佢哋搞到連港英旗都放埋喺2023年咧，就喺個公司門口放啲港英旗喺出邊啊！咁啊個店鋪金鐘海富中心個店鋪咧，個大家樂個店鋪裏邊咧，就喺度嗌啲人喺度嗌就新義安啊，嗰啲黑社會新義安啊！咁當時咧，佢啱啱開店嗰陣時咧，佢嗰個嗌嗰啲新義安咧，佢哋個店鋪失晒控嘅，連嗰啲啱啱開鋪嗰陣時咧，就好多嗰啲管理層啊、啲總廚啊、其他區嘅總廚啊、總經理啊啲，好多都會到嗰個店鋪嘅，所以好多人都知道咧，就嗰個店鋪裏邊嗰啲問題嘅。因為當時咧，佢哋個店鋪咧就發生佢哋嗰啲新樣小圈子咧，就好多年㗎啦，就即係由2017-18年開始嘅。咁到2019年黑暴啦嗰段時間啦，佢哋當中佢哋喺嗰度不斷製造嗰啲黑社會新義安啊，針對撕裂個社會、針對國家啊。咁國安法未嚟嗰陣時咧，佢哋就大搖大擺啦。國安法嚟到之後咧，佢哋依然連港英旗都放埋喺出邊門口啦。喺2023年，即係嗰個店鋪新裝修好開嗰陣時，咁啊當中咧佢哋涉及到好多撈教嘢嘅啲欺凌事件啊、毒品啊，仲有佢哋本身工作上嗰啲操守啊，即係食物，即係危害公眾嘅食物安全、衞生啊嗰啲咁樣啦。咁我已經將嗰啲相啊、短片啊，就少少幾張咧就放過出嚟，已經放咗出嚟俾大家去了解啦。咁啊，其實咧就我講我解釋過俾你聽㗎啦，嗰陣時，即係佢哋即係其實咧，依家啲電話咧，好耐以前咧開始咧，其實已經有啲拍啲相片啊，同埋拍攝影片咧，其實咧就有定位㗎，有定位同埋即係有個手機型號㗎。咁啲事件咧，啲相片啊，又或者啲短片咧，究竟係真定係假嘅話咧，就交俾警方或者交俾公眾或者交俾警方呢都查知㗎啦。如果譬如話佢哋話揾人鎖住啊，或者即係斬線啊，呢樣嗰樣都冇用嘅。揾警方科技組都可以查得到嘅，即係可以追得翻晒嘅。咁所以咧，佢哋製作咁多嘢咧，啲無謂人製作咁多嘢咧，咁即係咁尤其咧，我想講俾大家聽咧，佢哋牽涉到咧幾個重點啦，佢哋牽涉到撕裂個社會、針對國家啊，用黑社會喺個公司裏邊滲透，製造咗好多欺凌事件啊、性侵犯、性騷擾啊。咁當中咧就係由阿陳小聰咧開始製作出嚟嘅。本身咧，我同嗰個公司嗰啲人咧，根本就一路以嚟就冇乜，其實冇乜矛盾嘅。即係佢由2019年開始咧，製造個黑社會新義安話題咧，誤導埋個總廚啊黎崇輝咧，佢哋兩個協議咧就製造啲喺個公司裏邊製作個黑社會新義安圈子嘅。咁當時咧佢哋一直喺個店鋪裏邊咁耐，製作咗咁多嘢咧，咁其實咧就即係呢啲事件咧就一直以嚟咧就可以跟進翻嘅，可以跟進翻同埋可以講及到咧就佢哋
嚇。咁佢哋牽涉到嗰啲問題咧，就最離譜陳小聰啦、小聰啦，咁佢哋自己其實佢嗰陣時咧，2018年、19年咧，佢哋姓陳嘅咧有幾個咧公眾人物俾人大字標題咧，就俾啲公眾傳媒咧就俾啲新聞媒體啊，同埋傳播媒體同埋網上資訊媒體咧，就大字標題咧就寫住抄家嘅，包括陳振聰啊、陳同佳啊、陳日君啊，仲有尖沙咀話事人、新疆尖沙咀話事人細 B 啊。咁當時咧，阿小聰喺2019年咧就喺個大家樂店鋪裏邊咧就製作新疆話事咧，就佢自稱細 B 啊，自稱細 B 嗰邊啲人啊。咁啊有新疆話事有姓陳啦，所以佢哋製作姓陳嘅事件啦。咁佢哋轉頭咧諗埋阿劉松輝，佢哋本身佢哋自己啲操守，佢哋管理不善嘅問題咧，就製作咗好多麻煩嘢啊。咁所以我公開交翻啲事件俾公眾去了解咧，同埋我會追究嘅，我會追究呢啲事咧，去諗辦法去告佢哋嘅。咁啊希望大家公眾咧，同埋社會人士啊，甚至乎大家樂一啲正常嘅同事員工咧，就希望你哋配合警方咧，集體舉報佢哋，同埋配合警方同埋國安處反黑組嗰啲咧，去追究調查佢哋。咁當然啦，佢哋涉及到其他嗰啲貪腐啊、貪污啊，尤其係劉松輝啊，佢以前咧就應該係嗰陣時90年代咧，嗰啲快餐貪腐事件嘅其中一個主角嚟嘅，即係策劃者啊，即係得益者幕後嘅，即係製作者嘅核心人物之一嚟嘅。咁佢哋自己嘅管理不善，咁引發到現在，我去嗰陣時咧，就其實咧佢哋本身個問題咧係由啲姐姐咧，我開頭其實都有同啲姐姐鬧交嘅。咁佢哋引發出嚟咧，就製作咗好多啲無謂嘢啊！咁係由啲姐姐金姐佢哋咧去抱怨咧，同總傳劉松輝咧我而家俗稱佢叫做老鼠輝啦。咁由老鼠輝咧就去即係同老鼠輝投訴，就話佢哋即係啲人偷懶食飯啊！即係冇按公司嗰啲就去個個去食飯，唔見人唔見幾個鐘。咁其實咧，佢哋呢啲咁嘅問題咧，就即係當時金姐抱怨啊，同向總廚劉松輝啦、老鼠輝咧抱怨，就話點解其他人咁樣，就佢哋倒翻轉頭咧，佢哋啲姐姐咧就喺嗰度做咗成20年、20幾年。就個過60歲，咁到翻轉頭啲姐姐咧就冇佢哋呢啲咁嘅條件福利去唞，反而要直踩朝早6點踩到夜晚10點咧，就冇得休息咧。咁當時咧阿劉松輝、老鼠輝咧就好輕佻咁樣咧，就同埋阿梁哥就摁咗阿金姐屎忽，之後咧就摁過幾次阿金姐屎忽噶啦，就去欺凌。性騷擾、性侵侮辱佢啦，即係摁人哋屎忽摁到鬼死咁好享受啦。咁當中咧，阿老鼠輝咧就冧埋阿小聰佢哋咧，由阿老鼠輝有當時咧就除咗摁金姐屎忽咧，仲有摁我屎忽嘅，我都俾佢摁過屎忽，摁過10次8次嘅。咁咧就之後咧就佢呢啲風氣咧就帶動阿小聰啊，因為阿小聰19年去到嗰陣時咧就維護，就同呢個老鼠輝咧就協議，就話維護佢用新義安，就揞咗啲事佢，就叫佢嗌新義安話事控制個大家樂，就由姓陳話事。咁卒之咧搞到佢哋依家咧金鐘康復中心嘅店鋪咧就成條河咧就連埋個廚房成差唔多全部都姓陳嘅。佢哋好似姓陳嘅話事，好似陳振聰咁咧，霸佔咗人哋成個公司集團咁，錫阿陳振聰錫阿婆個嘴，咁諗住作人哋幾千億啦，咁不過事敗啦。
咁阿小聰佢哋冇咁貪心嘅，諗住作人哋成個亞洲最大嘅快餐集團，大家樂咁樣諗住作人哋幾十億嘅，達新爾安敲詐人哋。咁不過咧，佢哋呢種咧係一種威脅敲詐嚟嘅。咁同埋咧，當時咧阿蛇頭聰咧，蛇鼠一窩咁樣佢哋。阿蛇頭聰咧咁就同阿老鼠輝咧就協議咗。嗰個後生大廚阿蛇頭聰，即係陳小聰，同阿總廚阿老鼠輝，即係劉松輝，咁就協議咗，就用新義安話事。咁當時咧，其他啲大廚咧就冇人好似佢哋咁做嘅。尤其係佢哋話入呢個小聰咧就揾我嚟針對嘅開始。點解咧？因為當時咧佢哋就話幫佢嘅心態就話幫其中一個我唔知點樣同人哋講啦。就佢當時咧仲有個女副經理咧就叫嘉琪嘅，又係姓陳嘅。咁就話類似叫佢哋咧就嗌新義安咧就爭取女權嗰啲咁樣啦。咁呢個小聰咧就順便咧就同阿老鼠蛇頭聰同阿老鼠輝講咧就順帶嗌新義安話事啊，就順帶咧就話抄成唔家，就話我咧就抄家犯，就話抄成家，仲話好多人都知添。仲當時咧之後咧就利用咗個印尼師就挑撥我屋企。咁所以咧，我呢段短片咧就我都會盡量交翻俾我啲屋企㗎啦，同埋之前嗰啲短片。咁就俾我啲屋企咧就了解清楚呢啲事嘅。咁就咧就我呼籲我啲屋企咧就因為嗰間大家樂嗰啲咧，我之前講過啦，佢哋啲事咧就好鬧交嘅。咁就呼籲我啲屋企咧就唔好因為呢個印尼師好可能係我之前屋企個家姐，有一個家姐咧就其中一個以前嘅印傭嚟嘅。咁咧就佢所以咧就利用咗個印尼師，咁就挑撥我屋企，就同人哋講咧就話我屋企咧就針對我，就呢個印尼師咧就為咗保住份工，就我啲屋企咧就話幫緊同我喺我屋企嗰邊咧就話幫緊我屋企，就話幫緊我屋企，又或者幫我屋企咧就管住我睇住我咁啦。咁另外一個方面咧就同大家樂嗰邊咧，佢為咗保住份工咧，就同阿蛇頭聰嘅個後生大廚蛇頭聰嗰啲咧，就利用咗我屋企，就話抄家，就話仲用埋個新義安咧，就佢哋咬耳仔，即係協議咧，就話揾我屋企嚟搞嘅，就話呢個當時嘅呢個死人印尼師咧，就同阿小聰咧就到處同人哋講咧，就話姓吳嘅冇鬼用，就話姓陳嘅要抄成家，新義安姓陳嘅要抄成家。咁咧之後咧，我就一路嗰幾年咧就俾佢哋欺凌侮辱嘅，甚至乎咧佢哋威脅我咧其實咧本身咧就我係幫緊呢個芳姐咧，因為嗰陣時佢哋俾人嗌新義安咧，就叫佢洗碗嘅女副經理芳姐。咁不過咧就我幫佢同佢哋鬧交之後咧就因為幫佢打完場咧就買大家樂產品，每年買成萬蚊，我屋企都冇，我自己都冇，屋企都冇。不過咧我當時咧係因為幫呢個芳姐咧，因為佢俾人嗌新義安叫佢洗碗，就佢哋嗌新義安咧就叫經理入去廚房洗碗嘅，就嗌咗成個月嘅啦，嗌咗成個星期成個月嘅啦。之後呢個女副經理芳姐咧就因為呢啲事咧就喺個廚房度洗碗咧，洗咗差唔多成年嘅啦。咁咧就其實咧就佢哋咁中意入人哋數啊嘛。咁咧我而家簡單講俾大家聽咧，其實當時我唔係自願嘅，我買大家樂嘅產品咧係被逼嘅，因為阿老鼠輝同埋阿蛇頭聰咧就嗌新義安，就逼我威逼我咧就買大家樂產品咧，就類似幫公司買大家樂產品。咁就咧，如果唔買咧，就即係類似話我冇誠意啊，呢樣嗰樣啊，就話要由佢哋控制啊，就要我買大家樂啲產品咧，送俾啲同事啊，送俾佢哋咁樣嘅。
咁咧，我當時咧每年咧就買大家樂產品買成10,000蚊嘅啦。咁我有好多短片已經講過啦，即係我有好多短片咧都有提過呢啲事嘅。咁我仲有陣時咧就講笑咁同大家講咧，就話我連保護費都交埋出嚟㗎啦。你哋仲威脅我啊咁樣，即係大家翻查我啲短片就知㗎啦。咁咧就誒。咁佢呢個小聰咧就製作話我假冒炒鑊手啦，就話我嘢做啦，就話我假經驗嘢做，假冒炒鑊手，假冒炒鑊手佢都諗得到出嚟嘅。最大問題咧，佢哋就話入晒成，逐抄成家。咁佢哋揾我哋姓吳嘅欺凌侮辱咧，就轉頭咧就搞到連啲經理咧喺個大家樂公司個廳面咧就大聲嗌新樣要抄成吳家。咁佢哋製作咗咁多嘢出嚟，佢哋利用呢啲咁嘅嘢咧，就話佢哋大家樂自己人咁樣去霸佔一個餐飲集團。轉頭咧就依家咧就無理解僱我。咁我咧就將佢哋呢啲事咧，因為佢哋有好多事咧就其實屬於刑事嘅，屬於刑事嘅話咧就其實隨時都可以舉報佢哋嘅。咁我呼籲大家咧就將佢哋啲事件咧就交翻俾警方，我都會不斷去報警啊，交俾國安處嘅，因為我呢排咧就要穩定翻啱啱新嘅工作，所以咧就同埋未有閒餘時間啦，即係情緒問題啦。咁我自己咧就因為緊張要穩定生活工作咧，咁我自己咧其實咧我自己都有個壞處嘅。咁我喺度都介紹一下自己先啦，講下我自己近況啦。咁咧我就即係喺呢段時間都發覺咧自己咧就沉迷咗賣波，係啊，沉迷咗。即係網上投注咧，好似撳電子遊戲機咁咧，就有時間咧，有時候咧就啲閒餘時間咧，本身我要處理一啲問題嘅，唔知係咪我自己嘅心態咧逃避咗一啲問題定係乜嘢咧？即係覺得話有少少氣餒啊，而逃避啊，即係所以咧，我想即係依家咁樣講俾大家聽咧，其實我都想講出嚟咧，俾自己內心去了解一下我自己嘅。我依家咁樣講話，我自己可能有種心態逃避咧。我依家咁樣講咗出嚟咧，我就係要去面對翻啦。我唔希望自己去逃避，即係好似放棄咗咧，氣餒咗。因為之前俾佢哋咁樣整咧，呢間大家樂佢哋小聰佢哋艾新義安嗰啲咧，咁我俾佢哋咁樣製作咗咁多嘢，影響埋姓吳啊，影響埋其他事，其他嘢，佢哋。就算呢啲嘢佢哋自己死口唔認唔負責任，就話同私人恩怨嗰啲咁樣，咁佢哋製作嗰啲話咩撕裂個社會嗰啲問題咧，咁佢哋自己都要面對噶嘛，都要負責任噶嘛，同埋佢哋自己個公司咧，佢哋自己搞到亂晒坑，管理不善啊，啲環境衛生啊，同埋佢哋啲操守啊好差啊，真係差到好緊要嘅，唔係講笑嘅。我一定要公開舉報佢哋嘅。咁啊〜咁佢哋有好多時咧喺個垃圾桶咧摷翻啲垃圾咧，啲總廚啊老鼠輝同埋蛇頭聰咧，搞到即係縱容到咧啲人咧男女咧啲姐連埋啲後生仔咧出品俾人，即係出品啲俾啲顧客啲食物咧，成日喺個垃圾桶嗰度啲執翻啲廚餘咧變壞咗啊，或者發臭啊，又或者即係放得耐。掉咗落垃圾桶污糟㗎啦，即係堆積咗好多垃圾細菌。咁啊，大家都知道餐飲業嗰啲垃圾桶㗎啦。咁啊，好多時佢哋摷翻啲喺個垃圾桶摷翻啲餸頭餸尾啊，連啲白飯咧佢哋倒咗落去咧，即係唔要啊！啲白飯唔要倒咗落去咧，佢哋都轉頭筆翻上嚟咧，喺個垃圾桶筆翻上嚟，即時俾翻啲客食嘅。我喺個群組嗰度咧。鬧佢哋啊！我已經公開咗嗰啲對話，或者我喺個群組鬧佢哋嗰啲資訊咧，我放咗上 Facebook 㗎啦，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嘅。咁啊，我希望大家交俾國安處啊、衛生署啊、反黑組咧，真係認真處理啲問題。我唔知點解咧，警方咧唔處理啲問題，即係包括佢哋影響危及國家安全啊、黑社會，即係用黑社會名義行事喺個公司集團裏邊製造咗好多欺凌啊、滋擾、恐嚇啊，全部刑事嚟噶嘛。
咁點不知我舉報嗰陣時咧，我好似受到某一方面嘅阻攔啊，即係受到某一方面嘅阻攔啊。所以咧我喺呢段時間咧我唔係逃避，即係我喺度考慮同埋或者有種好似自我即係有少少氣餒嘅心態咧，變咗有時候咧。以下是我在網路上搜尋到的結果。再加上我自己有少少咧，就好似唔知係咪有少少放棄嘅心態咧，氣餒嘅心態咧，而喺呢段時間咧，呢個零月裏邊咧，有少少沉迷咗網上投注買波，即係去追住去睇啊，去買啊嗰啲咁樣。咁我依家咁樣講出嚟咧，一來想俾大家分享下啦，二來想大家即係去大家互相堅持，互相扶持，去俾啲鼓勵我啦，同埋俾啲意見我啦，去點樣去改善啊，又或者去點樣去分散注意力啊，介紹啲即係又或者即係去做其他運動啊、聯繫啊嗰啲咁樣咯。咁二來咧，我都想俾自己去了解咗之後咧，我自己去當我自己了解咗呢啲事咧，我就會去選擇咧去貫實咁樣去執行自己啊，執行自己咁樣咧，就可能咧就逼自己就少啲去投注買波啊，沉迷咗少啲沉迷咗落去啊嗰啲咁樣咯。所以我呢方面咧，我都會盡量講俾大家聽，分享一下嘅。咁我其實咧，如果唔係話呢段時間沉迷咗去買波嘅話咧，咁咧其實我都幾多嘢要做嘅，有農田啦，即係我而家有少少放棄咗，逃避埋，想同人哋聯繫放棄埋添，因為佢哋製造咗個話題咧，竟然咧話我變態。即係話有啲眼神咧接觸，即係啲人男啊，尤其係女仔話我望住啲姐姐個胸啊嗰啲咁樣咧，即係有時覺得好奇怪，我覺得都幾好笑嘅。咁或者我自己確實有呢種習慣啦。咁其實有冇變唔變態咧？就即係其實真係見仁見智嘅。咁首先一方面咧，我冇呢個性犯罪記錄啦。咁二來咧就即係有多時咧，我哋細個咧睇啲電視廣告咧，軒尼詩啊，望住女仔個胸啊，望住女仔對腳啊嗰啲咁樣咧，就我哋嗰個時代咧，就其實真係已經習慣晒㗎啦。尤其我哋男仔嗰方面啦，即係啲電影啊，精裝追女仔咧及女仔啦，啲廣告啊，軒尼詩廣告啊，嗰啲乜乜物物啊嗰啲咧，其實我哋嗰個時代成長嗰啲咧，有好多其實都有呢啲咁嘅習慣嘅。我都確實有㗎，確實係㗎。咁不過即係喺現今個社會咧，依家咧就個社會好取向講呢啲咁嘅嘢啦。咁咧由呢個大家樂小聰製作出嚟咧，就話冧埋我屋企咧，就話我變態。咁我會追究佢呢啲嘢嘅。咁不過咧就其實咧，人哋屋企咧就唔係做大家樂嘅，人哋屋企嘅事咧都唔關佢哋事。佢哋嘅問題咧，佢哋自己要處理翻嘅。佢哋自己喺個公司集團裏邊製作個黑社會，用個黑社會新義安咧就去威脅恐嚇啊，影響個公司集團啊，影響埋個社會，撕裂個社會啊。佢影響個公司咧，佢就可以暗馬底就揾埋晒佢哋夾硬嚟嘅藉口，就話公司批准協議，不過佢哋呢啲係佢自己一廂情願嘅啫，冇一個大集團會咁樣批准嘅。如果有啲大集團大家樂係一個上市公司嚟嘅，如果有一個上市公司大集團佢咁樣批准嘅話，麻煩佢公開俾大家公眾了解一下先。咁叫埋呢個陳小聰啊，即係蛇頭聰啊、老鼠輝佢哋咧，就同公眾講及到呢啲事，去講解一下。咁啊，睇下啲公眾接唔接受？公眾咧就一定唔會接受嘅，個社會就一定唔會接受嘅，所以就根本就冇呢啲嘢嘅。咁佢哋咧就製作咧就算佢哋話公司同佢哋協議咗，咁個社會都唔會同佢哋協議啦。佢哋刑事嚟㗎嘛，呢啲好多嘢，黑社會啊，撕裂個社會啊，國家安全啊，抄人哋家啊，
製作欺凌事件啦、摁屎忽啊、毒品啊啲全部刑事嚟噶嘛，報警拉得噶嘛，佢哋大晒咩？做份工拎個大家樂個集團出嚟做擋箭牌，咁樣俾佢哋搞，話啲公司集團咁樣俾佢哋製作呢啲咁嘅嘢，有冇搞錯咁離譜啊？轉頭佢哋又氹啲姐姐就話佢哋就話幫緊啲姐姐，其實佢哋就唔係幫啲姐姐啲乜嘢，佢哋喺度夾埋一齊呃飯食嘅啫。咁啊，另外咧，呢個小聰咧，其實咧喺零幾年嗰陣時咧，就其實佢涉及到啲變態嘢嘅，佢係涉及到咧就喺2004年定2005年之間啦，是打一年啦，咁就係牽涉到咧2023年定24年啦，2023年到2025年之間啦，我都唔記得咗邊一年嚟嘅，總之係呢幾年是打一年啦。咁就咧就有一個節日咧，就新年定係聖誕嘅，應該係農曆新年嚟嘅，應該聖誕節嚟嘅。咁就佢就涉及到咧，就喺個旺角嘅意法日 disco 嗰度咧，就凌晨四點幾啊，凌晨四點幾咧就佢哋幾個後生仔咧，就當時新聞有賣到嘅，咁就的咗啲靚妹咧去輪大米，喺廁所度迷奸輪大米。咁咧就嗰一晚咧就佢自己喺個大家樂公司裏邊咧就承認咗佢在場嘅。不過佢可能唔記得咗，佢可能唔知道咧，就嗰晚咧就發生咗，即係我唔知佢知唔知啊？佢如果佢有份，佢一定知啦。咁就嗰晚咧就佢其實咧就因為事後咧我聽翻啲消息咧，就即係佢嗰啲即係佢嗰一紮朋友咧就涉及到呢啲嘢嘅。咁佢嗰一紮朋友有冇佢份咧？咁我真係唔知道啦。咁咧當時咧佢就好細年紀嘅啫，就18、20嘅啫，18歲零嘅啫。咁當時咧就佢喺嗰啲 disco 嘅地方咧就鬼混嘅，就所以牽涉到呢啲嘢啦。咁據我理解咧，佢所帶個女仔靚妹上去，帶咗兩個靚妹上去嗰晚，就可能咧就係嗰兩個靚妹咧就俾人的咗去輪大米嘅。咁佢哋如果佢啲朋友涉及到咧，就我唔知佢有冇涉及到啦。咁因為當時咧就我唔識得佢嘅，佢就話見過我。咁咧，不過當時嗰晚咧，我其實咧就同個細路仔咧就有到過嗰一笪地方嘅。當時係因為我帶個細路仔咧，佢嗰啲屋村啲細路仔咧就話想出街玩，咁啊我帶咗佢哋出去玩，咁佢哋去唔到啲成人嘅夜場噶嘛，咁所以我帶咗佢去啲即係出咗名啲靚細路仔場嗰啲咁啦。我啲朋友叫我帶佢哋去嘅，咁就由夜晚10點幾11點咧，就到凌晨嘅1點鐘我走咗嘅。咁當時我走嗰陣時咧，就個細路仔咧，原來喺即係我帶去個細路仔咧，原來喺嗰個當時嗰個夜場嗰個意法日嗰度咧，就俾人欺凌圍住嚟打嘅。咁當時咧就打個細路仔咧，就涉及到咧，就個陳小聰咧就真係有份嘅。佢事後咧就喺呢幾年咧喺個大家樂公司裏邊咧就承認咗嗰晚佢有份嘅，即係佢自己，我唔知佢點樣，即係佢間接上承認嘅，唔係直接上承認嘅。所以我即係當時我鎖定咗咧，就佢應該同個靚妹俾人輪大米有關嘅，因為當時咧個靚妹咧就即係。我好似見過嘅，佢係當時咧帶個靚妹上去咧，因為個靚妹坐咗喺嗰啲13、14歲嘅靚妹咧，坐咗喺嗰啲成年人50歲嘅大叔嘅大髀上面啊。佢哋咧就當時咧，佢哋啲細路仔帶個靚妹上去嗰紮細路仔咧，就即係同阿蛇頭聰啦，咁就好嬲個細路女，就佢哋覺得個細路女出賣咗佢哋。
就因為佢帶啲細路，即係帶啲女仔上去玩，咁個女仔咧就冇睬佢哋，遺棄咗佢哋班朋友啲細路仔，咁就去咗坐咗就自己個細路女咧就主動咧就走咗去坐咗個大叔嘅大髀，即係50零，即係當時50零歲嗰啲大叔嘅大髀度，就攬住個大叔咧就唱歌。咁咧就當時咧就啲細路仔咧就好嬲嗰啲女仔啦，好嬲佢哋嗰啲女仔啦。咁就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嘅事件咧，就事後我哋即係我離開咗走咗之後咧，就佢哋咧就涉及到咧就將個女仔咧就類似迷奸輪大迷嘅。當時新聞咧就好似有賣到嘅，如果我印象中冇記錯，新聞有賣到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去將呢啲事件咧就交俾警方啊，同埋交俾相關警方去追查翻嘅，同埋追究翻佢哋呢啲事嘅。咁如果有必要嘅時候咧，我好樂意協助警方咧去追究翻佢哋呢啲事件嘅。咁咧就睇下呢啲人幾變態咁佢咧就涉及到咧就呢啲咁嘅事件啦，咁就再加上咧我想講啲咩咧？咁係啊，因為我依家咧就喺依家朝早嘅8點零鐘啦，咁我就喺翻自己嘅創意室嘅房啦，我專登喺度拍攝咧，影住個群夠格調啊嘛，因為咁咧就係啦，咁就大家應該去了解清楚佢哋呢啲事嘅。咁同埋咧，佢哋現時咧，佢哋近呢幾年喺個大家樂公司製作咗咁多嘢咧，其實咧成個大家樂公司香港區咧，就其他啲大廚啊，即係嗰一區其他啲大廚啊，同埋其他有好多調過去幫手嗰啲同事、員工啊、經理啊，又或者廚房部嗰啲咧，其實好多都知佢哋啲嘢嘅。只不過依家佢哋會唔會有人願意企出嚟咧，就同佢哋講翻，因為佢哋有好多因為為咗保住份工作咧，佢哋情願罵住一啲上司啊，好似佢哋呢啲咁嘅小蛇頭衝啊、老鼠輝啊，佢哋嗰啲咁咧，佢哋擔心失去工作啊嘛。咁咧就會未必會講出嚟啦。咁不過我有啲事件咧，我不斷公開拍攝咧，咁大家都知道嘅嚇。咁我呼籲大家咧，俾翻啲良心出嚟咧，就交翻啲事件出嚟，就交俾公眾同交俾警方嘅，即係包括嗰間店鋪裏邊嘅一啲舊同事員工啦，我而家點埋名阿志啊、印尼斯啊。或者阿芳姐佢哋啊，芳姐佢哋其中一啲受害者啦，之前咁啊，佢哋俾人阿新義安咧，就叫咗去洗碗嘅嚇。咁就之後咧，佢哋就俾阿小聰去梳擺咧，就話新咗要話事控制個大家樂啦。咁成個佢哋嗰啲所有過程咧，就阿芳姐佢哋都幾了解嘅，因為佢哋都曾經都係受害者嚟嘅。咁雖然之後咧，阿芳姐佢哋咧就即係都係幾衰啦，話夾埋一齊就嗌新義安咁樣就去宣傳啊，呢樣嗰樣啊，咁樣貪得意咁樣貪過癮。咁我啲短片我不斷同佢哋解釋過咧，佢哋呢啲咧就告得佢哋嘅，隨時報警拉佢哋嘅。咁咧就如果正面嘅喺正常嘅途徑處理唔到佢哋咧，佢哋橫蠻拉攏人際關係去製作，去擾亂個社會視線，去不負責任嘅話咧，我必要嘅時候咧就會私人同佢處理，私人處理佢哋嘅。咁麻煩大家警方啊，黑白兩道警方啊，同埋啲黑社會咩黑社會，佢哋嗌嗰啲新義安又好，和勝和又好，14號又好啦。咁就麻煩大家咧就讓一讓路，同埋大家攞啲同事啊，阿志我 set 咗俾你噶啦，香港警察家屬阿志，
我希望你將你啲短片咧交翻俾你啲屋企人先啦咁誒咁啊麻煩大家就一樣路誒、我如果正面途徑佢哋仲厚顏無恥嘅話咧，我會用非常手段去處理佢哋嘅。就佢哋一定要承擔翻佢哋嘅責任後果嘅。即係我唔會俾佢哋咁樣去話爭贏輸咁樣就話贏咗啊！到處同人哋講就懶得戚咁，懶係有台型有勢力咁樣喺個社會上喺個公司集團裏邊搞震製作咁多無嘅嘢。佢哋要承擔翻晒一切後果責任嘅。咁啊同埋我啲舊朋友啦。有啲舊朋友一直冇聯絡㗎啦，咁大家喺不同嘅途徑咧，其實都有啲咧都會了解下我嘅 Facebook、YouTube 嘅，咁啊麻煩大家一啲舊朋友，我都會我都係如常咁樣，就我一直咧都唔會聯絡大家㗎啦。即係我唔會話刻意去聯絡任何人，即係好似你哋咁去刻意去聯繫其他人啊，去製造一啲對立啊，即係挑撥其他人去對立啊，乜嘅撕裂個社會啊，尤其係佢哋嗰啲撕裂個社會嗰啲咁啦，係嘛？咁咧所以咧我就唔會好學佢哋咁做嘅。咁因為我所有事都公開嘅，咁所以咧我就暫時咧冇打算聯絡一啲任何嘅舊朋友啊嗰啲咁噶啦。咁如果一啲舊朋友又或者其他有心人咧，就麻煩大家配合啊，麻煩大家配合幫一手配合一下我，咁就幫我開路，幫我開路，即係幫我開一開路啦。咁我就要處理佢哋啲問題，包括黑社會啊、十四號有和勝我有新疆又好咯，係嘛？咁就麻煩大家幫我開一開路啊！咁我要做少少嘢，我要做少少事嘅。了解我嘅人會配合得到我噶啦。咁啊我主要咧就都會一路公開啲事件嘅。咁就盡量喺一個正面途徑處理嘅。咁啊，不過如果佢哋喺度厚顏無恥嘅話咧，我用非常手段去處理佢哋嘅。咁就麻煩大家讓開下嚇。咁啊，陳小聰啦、劉松輝啦、蛇頭聰、老雪輝啦，仲有個阿哲啊，咩新疆姓陳㗎，姓陳話事要抄成家，要買起成嘅搞我屋企啊嘛，係嘛？咁你哋就係講成日宣傳得呢啲咁嘅嘢，咁依家係時候要你哋負翻責任㗎啦嚇。咁咧就另外咧就係啦，咁就當我要處理佢哋嗰啲事嘅時候咧，麻煩大家褪一褪開，讓開一下，咁我就要點都要處理佢哋嘅嚇。咁就佢哋所做嘅事，咁佢哋應該要承擔翻自己嘅責任啦。咁就佢哋所做嘅事，佢哋應該要承擔翻自己嘅責任之餘咧，咁係啦。咁佢哋啲事咧，我已經放咗好多，我已經放咗上去 Facebook、YouTube 嘅啦。咁就現時暫時點名呢幾個先啦。咁至於佢哋成日抱怨人哋阿 Lu，咁就話係阿 Lu 佢哋搞出嚟嘅，咁你哋咪同阿 Lu 佢哋抄包剪揼咯。咁再加上人哋阿 Lu 佢哋又冇話抄食唔加，
又冇話搞我屋企，又冇話整死我，要搞我屋企，又話要抄成唔家，係你哋啊陳小聰你哋真係出嚟啫嘛，其他啲大廚都冇啦，大家樂其他啲同事同啲大廚都冇啦，其他任何大廚都冇好似你哋咁樣㗎，係佢係佢呢個陳小聰挑撥埋同阿老即係阿蛇頭聰同阿老鼠輝協議嘅啫嘛，去唆擺其他公司嘅人去煽動人哋去挑撥針對我啊，針對個社會啫嘛。好啦，咁你針對我就話私人恩怨啫，咁私人恩怨我而家咪同你哋私人恩怨咯。咁針對我就話私人恩怨啫，咁你哋撕裂個社會咁多涉及到刑事嗰啲問題，又涉及到國家安全啊，又涉及到黑社會啊、毒品欺凌事件、硬屎忽咁樣，你哋都要負責任㗎，係咪唔使負責任啊？你哋係咪大佬啊？係大佬嘅話，咪企出嚟咯。定係做咗總統啊？咁大家了解一下，大家樂嘅陳小聰啊、蛇頭聰同阿老鼠輝、阿劉松輝，他係咪做咗總統？他係咪社會嘅尖子？大家樂集團嘅新義安嘅社會嘅尖子？尤其佢哋尤其阿陳小聰利用埋個之前嘅主席姓陳嘅，就話擸埋姓陳嘅主席咁樣就喺個大家樂公司裏邊製作咁多嘢，又話玩姓氏抄姓氏家，咁佢個主席都係人哋個快婿嚟嘅啫嘛，女婿嚟嘅啫嘛，即係好似陳振聰咁諗住錫人哋阿婆個嘴咁樣，做人哋幾千億嗰扎嚟嘅啫嘛。你哋姓陳嗰啲個個都係咁撚樣嘅，點解？仲有佢哋牽涉到咧，令人最驚訝嘅咧，就係佢哋近呢廿零年咧，大家喺網上搜尋資料，做一個好簡單嘅網上搜尋，就不難發現咧，就令人哋好驚訝嘅。原來呢廿零年咧，就全球全世界牽涉到華人嘅歷來最大單嘅毒品案咧。包括國內歷史以嚟最大兩單嘅毒品案，一單海上，一單陸路嘅話，海陸兩用啦，佢哋咁就即係全部咧都牽涉到香港人，已經令到香港人好蒙羞㗎啦。全部都牽涉到香港人同埋姓陳尤其係姓陳嘅，單都係香港人姓陳嘅主謀同埋主犯嚟嘅。大家去翻查一啲網上資料啊，即係好容易發現嘅啫，即係實在令人哋幾意外幾驚訝嘅。同埋咧，原來咧香港歷來嘅犯罪率，一啲強姦犯、姦殺犯咧，姓陳嘅比例原來最高嘅，牽涉到咧就係個比例咧佔咗成1/4、1/5嘅。就即係如果大家即係做一個好簡單嘅網上搜集資料嘅搜尋咧，就會有一啲數據俾大家，好容易浮咗出嚟，會睇到令人哋好震驚嘅，就會令人哋覺得咧，就即係佢哋對於個社會同甚至乎國家啊，同埋甚至乎對於個社會咧，就潛在住好大嘅危害同埋威脅啊！潛在住好大嘅危害同威脅喎，因為近啲即係啲網上資訊咧，大家係好隨便打幾隻字去搜尋咧，就原來咧就得出嚟嘅結論咧，原來呢20年咧，全世界牽涉到華人嘅毒品啊，牽涉到華人嘅歷來最大宗嘅毒品案咧，係牽涉到華人嘅，就單都好大單嘅，噸聲嘅，正所謂噸聲啊，幾噸咁樣咧，就原來全部咧，就呢20年嚟咧，就涉及到6、7單嘅，6、7單牽涉到華人嘅，即係華人嘅
運毒嘅好大單嘅案件咧，就有6、7單。呢6、7單裏邊咧，就包括國內咧歷史以嚟咧最大單嗰2單咧，全部都牽涉到香港人姓陳嘅。咁咧就大家咧就不妨去深究考究一下嚇。咁我段片咧就暫時拍住咁多先啦。